我都有3功喎。第1功係開心快樂指數高，好好嘅頭銜嘅奧運會男飛魚。俾一張紙我就咧覺得擠成一個雪糕筒。佢哋要就係嗰啲皺紋啫嘛，佢哋想話俾人聽，一個咁多皺紋嘅老太婆咧，都要可以學到佢哋嘅新嘅產品，仲咁開心添。我咧就對於健康嘅數字咧非常之注重嘅。咁啊，我而家嘅血壓咧上壓120。2朵花，4朵花。又夠刺激又啦！我哋要敬老。老姜係一種身份，老姜係一種對年齡嘅讚歎。